3分鐘了解商品標籤。嗱，呢度有唔同嘅例子，可以俾大家做參考嘅，就可以睇下唔同嘅商家喺唔同嘅場景點樣利用商品標籤去達到唔同嘅效果，令到消費者可以好快速見到唔同產品嘅特性。講嘅新功能叫商品標籤。咁頭先大家都見到一啲商鋪已經用緊嘅例子啦，唔同點樣用法。咁點樣去 set 呢？嗱，大家去翻個 CMS 度，喺商品下邊咧多咗一個叫商品標籤嘅。咁撳落去咧，你就可以新增指定標籤啦。咁呢度咧有一啲我哋後邊即係可能啲 suggest 嘅一啲成日用嘅標籤啦，例如我想做個叫熱賣標籤，我就揀熱賣啦嚇。咁呢度你可以揀呢個標籤擺邊個位，可以揀4個角落頭之外咧，亦都可以揀商品名稱上方。咁呢一個咧熱賣我就想擺右上角，咁我擺右上角啦。咁你見到右上角啦。咁你仲可以調校咧呢個標籤咧係咩顏色嘅，例如熱賣我今日嘅擺落紅色啦，個底。咁邊係咩色啊？個文字咩色都可以調校，甚至乎咧你成個呢個標籤採用係一個圓啦、一個角啊點樣咧，你都可以調校。例如我想做個圓咁樣嘅感覺嘅，咁就可以做到呢個標籤出嚟啦。咁確認就加咗呢個標籤。咁然之後咧，我就可以直接將唔同嘅產品加落呢個標籤度。咁例如我想將呢4個飲品咧都加落呢個標籤，咁就可以咁樣揀。然之後咧撳確認，咁呢4個產品就會黐咗呢個標籤㗎啦。OK， 好，同樣地，我想做多另外一個標籤。咁今次做嘅標籤咧就唔用我哋本身 suggest 嘅呢啲，你自己都打都得嘅。例如我想打話就嚟賣晒，我想做一個咁樣嘅標籤啦。OK， 哇，咁得都可以㗎啦。咁呢個標籤咧，我想擺喺左上角嘅，咁我就揀係方角啦嚇。咁用啲奇怪啲嘅顏色啦，可能用一隻咁嘅顏色啦嚇。咁就套用，咁就變咗咁嘅樣啦。OK， 咁我覺得 OK 樣 OK 啦，咁我就做呢個就嚟賣晒呢個標籤。咁今次咧我就唔喺度加入商品，調翻轉咧我去翻商品嗰度，我可以揀翻一啲商品，我例如一個維他蜜桃茶呢個咧，我想將佢加入呢個標籤都得嘅。咁你去翻個商品詳細呢版咧，去到最下邊就見到商品標籤呢度。咁呢度咧，你頭先我哋加咗熱賣嘅話，你可以拎走，亦都話可以加翻呢2個落去，咁樣都得嘅。咁同埋你見到呢度個標籤嘅設計都有啲心思，就係直接用咗你 design 嗰個標籤嘅樣，所以喺度咧就好容易揾得翻、見得翻你想要邊隻標籤啦，係咪？咁好啦，咁我將呢個蜜桃茶加咗呢個就嚟賣晒嘅你標籤咁 save，咁就搞掂㗎啦。咁我哋咧就去翻個頁面嗰度啦。嗱，原本就係咁嘅樣嘅，冇標籤嘅，好冇？咁我而家就試下做 reload 呢個動作。咁通常咧可能要等可能10秒8秒啦，啱啱出咗嚟啦。咁你見到熱賣嘅呢4個商品就有咗熱賣嘅標籤，咁就嚟賣晒，咁就係呢個商品。咁變咗有呢個商品標籤咧，日後喺任何嘅 product listing 嘅版面咧，都好容易俾你嘅客人知道唔同產品有咩特性啦。咁再參考翻之前唔同商家嘅用嘅一啲嘅方法啊，或者你自己 create 啲新嘅方法去用都得嘅。